盧姑娘話你好啊，咁啱尋到你。我心諗咧，呢排唔知做乜啊，隻手突然之間好痛啊，唔知點按摩下佢有時都痛，甚至咁樣咧轉下或者咁樣咧揾啲嘢咧都痛。其實咧，我哋博彩從業員咧，因為我哋工作嘅時候啊，同一個動作做非常之多次，雖然個動作唔係好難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哋重複嘅次數太多啦，咁所以你呢個情況咧，如果你話翻工嘅時候咧，會痛到咧嚇，一呢個水杯或者攞嘢咧係直情刺痛嘅，呢個已經係導致發炎嘅一個情況嚟㗎啦。首先要同你測試先，咁有一個動作咧係叫測試同埋治療嘅同一個動作嚟嘅，咁所以記實喎。首先我哋將我哋手指公包入嚟掌心嗰度，對外線嘅手指包住手踭嘅部分伸直，係啦，慢慢將我哋嘅手腕向下，呢條筋就會扯住嘅，慢慢向下，上翻嚟，痛唔痛？少少，而家痛已經痛啦。係啊。嗱，其實我哋可以再落嘅，嗱，你唔使住，即係如果正常嘅狀況，我哋係可以向下。咁如果你喺呢度已經痛咧，我哋就停喺呢個位置，停佢30秒，慢慢30秒之後翻正。因為咧，我哋呢條筋咧，佢有時重複發炎嘅時候，佢會有啲腫啊、拉扯啊，都會嘅。慢慢咧，將你呢條發炎嘅筋腱咧，去拉翻鬆佢啊！呢個動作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就係上。我哋兩隻手一齊向前伸直，翹起我哋嘅手腕。唔舒服嗰隻手，我哋用隻好嘅幫佢，係啦，用個手指尾翹住你嘅手指公，其他手指幫下佢伸直。一方面拉我哋下邊手臂前側呢度嘅筋啦。第二咧，我哋亦都幫我哋自己將我哋嘅手指擺翻直，係啦。將佢拉伸去到最緊嘅地方，30秒。手指公呢個地方，你用呢個手指尾幫佢啊，係啦，咁可以幫佢擘開佢。咁咧，我哋仲可以咧幫我哋自己嘅手指公咧做啲舒緩嘅。我哋兩個虎口，虎口對虎口，叉開佢，其實即係做緊手腕嘅旋轉嘅。反掌出嚟，注意手腕嘅地方要爬翻平，而家手腕嘅地方有十字咁，係啱明，係啱啦，啱明先。然後將我哋呢一個手腕嘅位置咧，其實就係做緊手腕旋轉嘅動作，係轉佢出嚟，一定要輕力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有可能係自己嘅。如果當你咧呢個痛咧開始慢慢減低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開始做翻一啲手指嘅伸展，因為之前咧佢痛咧，佢都會比較緊繃嘅。咁你可以利用另外一隻手去幫佢轉過嚟，嗱，手腕高實，擘開手指，做手指打開嘅動作，而呢個地方唔彎嘅，所以呢個唔係急性期做嘅喎，即係等你個手指已經舒服翻好多嘅時候，其實可以練嘅。咁我哋就每一隻手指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一齊可以加上去嘅。咁咧手腕嘅穩定性咧，對於我哋博彩從業員嘅一個職業病嚟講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經常用手腕嘅動作同埋手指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呢啲手指嘅操嘅時候，注意咧，我哋手腕係唔喐。去穩定嘅時候，我哋再做手指打開合埋呢啲動作，其實就係都係幫助我哋做緊手腕嘅穩定。咁另外咧，頭先有教咗一啲拉伸啊，同埋有一啲手指嘅伸展咧，呢啲都係我哋日常保養咧都必須要做嘅。就算你今次呢個問題處理咗咧，你都可以將佢當成你日常嘅保養嘅運動嚟做得到。咁因為咧，我哋平時咧喺度做工作嘅時候，我哋通常有時都會有時會攣埋一隻手度做操作。係。咁但係呢個動作咧，會令到我哋嘅肩膊同埋肩胛骨咧好難去穩定，所以我哋嘅手指好容易受傷。咁所以我哋有一個係預防我哋手部唔好出力嘅一個動作咧，就係將我哋嘅身體向上向外打開。
去到頂反掌向天托上去。咁喺呢個動作嘅過程中咧，你應該要感覺到咧，肩膊、心口、肚全部係向外伸展嘅。喺旁邊落嚟嘅時候，壓落去，手掌落身體落嘅時候，感覺到呢一條手指、手臂拉扯嘅。咁所以落嚟嘅時候係神經嘅一個伸展。我哋博賽從業員真係好需要利用我哋嘅手部嚟工作嘅，咁所以啱先嘅運動同埋保養嘅方法咧，係適合大家每一日都多時嘅處理嘅。咁因為醫療問題靠醫生，健康仲要靠自己。